論語溫習。今日我同大家講講孔子教我哋嘅上人術，係點樣睇人。我哋知道儒家文化要求我哋行仁，而仁就係人同人嘅互動交往嘅一個境界，要符合道同德。咁即係話我哋一定要同其他人要有交往，而孔子又教我哋，佢話不患人之不己知，患不知人也。我哋唔需要擔心人哋明唔明白我啊，我哋係做緊我哋修行，人哋唔明白我唔重要，但係我哋要去明白人。患不知人也，我擔心我哋唔明白，唔能夠知人。咁點樣先至能夠去明白別人究竟係咩嘅人呢？孔子有幾個地方有教我哋嘅，其中喺為政第二有一句好精闢嘅教我哋睇人嘅一個方法。佢話視其所以，觀其所由，察其所安。人焉修哉？人焉修哉？睇一個人啊，個視其所以，視觀察三個層層深入嘅境界方法。首先睇視其所以，睇佢究竟做嘅係咩事，佢做嘅係好事啊，定做嘅壞事啊，做啲好無聊嘅事啊，做啲有意義嘅事啊。我哋嗰個人究竟佢做嘅係咩嘢？觀其所由，但係佢做呢樣嘢，佢究竟係用乜嘢道路咧？由係一個道路嘅意思，佢行咩路去達到佢呢一個嘅追求咧？佢行正路啊，抑或行呢個捷徑啊，抑或行歪路啊，行走後門啊，抑或行呢個唔應該嘅邪路啊？究竟佢用嘅方法係咩嘢咧？佢想做咩嘢？用嘅方法，然之後察其所安，再真正深層次咁察㗎。佢好似係做好事，但係究竟佢真正正想得到嘅係咩嘢咧？佢真係想做好事啊，抑或真正佢得到名譽利養咧？咁呢個就係每一個就好深層次咁樣睇一個人佢嘅行為，能夠做到呢三點。好似話人焉修哉，呢個修字好似瘦字，但係呢個唔係呢個病字片，呢個修字就收埋嘅意思。即係如果你做到咁樣咧，其他嘅人都冇辦法去收藏咗佢嘅一個真正內心嘅一個境界。另外，亦都《論語》裏邊好出名嘅一句說話，孔子佢係講。佢話：此吾於人也。以前啊，我對於個人啊，聽其言而信其行。佢講咩嘢，我就信啦，我就相信佢會做嘅。咁話個孔子佢碰個釘子，佢原來有啲人講完之後唔係咁嘅噃。佢話：今吾於人也。所以而家我對於人咧，聽其言而觀其行。所以而家我聽你講咩嘢，我會聽，記住先。但係更重要嘅，我觀察你要做嘅咩嘢。所以從呢度裏邊，孔子教導我哋要去睇人嘅係重要嘅，唔係聽佢講咩嘢，唔係睇佢嘅表面嘅功夫，要睇埋佢究竟佢用乜嘢方法去行佢而家行緊嘅路，而佢真真正正去考察佢心境要達到嘅係咩嘅境界。咁呢個亦都係好客觀嘅一個方法。咁所以尤其是如果同好多人會交往嘅時候，我哋要所謂帶眼識人，就孔子教我哋就用呢啲方法去真真正正客觀咁觀察，唔係佢講咩嘢，而係佢做咩嘢。呢個先至係我哋認識人嘅根本方法。